escucharla junto al fuego, cerca de la piscina. Si quieres ser mi mejor amiga, ven a echarte una siesta a la sombra. Cuéntame todo lo que te pasa mañana. Será un nuevo día porque aquí está la Bendica。Hello， 蘇珊文，我同老公咧期待已久嘅里約蜜月之旅終於開始啦！我哋咧期待咗其實已經有5年咁耐，因為咧我哋係喺疫情期間結婚啦。咁而疫情結束之後咧，我就啱啱好開始我嘅新工作啦。咁所以咧我哋嘅蜜月之旅咧就拖到而家。咁由於係一個期待已久嘅蜜月之旅，咁我哋咧就豪一次搭呢個 business class 啦。好開心咧，就係可以不斷咁樣飲酒啊！咁咧，其實當時已經係差唔多夜晚12點啦，跟住又喺嗰個 lounge 其實又食咗都幾多嘢，咁所以其實都好飽。但係咧，我都好想試一試究竟 business class 嘅餐飲係點樣啦。咁呢個菜單咧係可以喺起飛之前網上面見到嘅。咁有一啲主菜咧，亦都可以事先預訂啦。咁有一啲主菜甚至係網上限定嘅，咁淨係網上預約先有嘅。咁而航班裏邊嗰啲空服員，咁佢哋都好 nice 啊！俾咗咁多錢，我係全部掣我都要撳一撳啊！係巴西啊，係陽光啊！咁我哋啱啱嚟到咧，一定要試一試好出名嘅呢個阿沙嘅。咁喺里約呢度咧有一款餐廳，我會叫佢做100g 餐廳啦，因為咧佢哋嘅食物係會按每100g咁樣計算嘅。咁我哋嘅款式好多啦，真係好適合想要試唔同嘢食，但係胃口唔大嘅朋友。第二日咧，我哋就嚟到呢個舊城區嘅露天市集啦。咁呢一個市集有賣二手衫啊，有賣家私啊，咁當然亦都係有一啲小食嘅攤檔啦。咁喺里約咧，其實好大部分人咧，佢哋都唔識英文嘅。咁但係大家真係可以唔使擔心啊。咁我就係靠啲手指指啊，同埋幾隻緊識嘅葡語單詞呢，咁我就捱過咗成個旅程。咁巴西人呢，其實佢哋都好有耐性同好有熱情嘅，所以就算你唔識講，其實都真係冇乜問題嘅。呢一個馬介休球外脆來源，同埋加上佢自製嘅辣醬真係好好食啊！咁嚟到巴西一定要試一試佢哋嘅巴西咖啡啊！咁呢一個咧就係巴西，亦都係好出名嘅 street food 啦。佢哋叫 coxinha 啊。咁咧佢基本上係類似，好似出邊係薯蓉，跟住入邊係包住咗個雞肉絲咁樣啦。跟住咧佢就係用油炸嘅方式咁樣去到處理嘅。其實食落係好飽肚，但係我就覺得個味道都還好，冇乜好特別嘅味道。咁而去到另一個市集嘅途中呢，我哋就經過咗呢個主教座堂啊。咁入到去呢，真係有一種好莊嚴嘅感覺。咁呢一個教堂呢，同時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紀念品去到販售啦。咁大家有興趣呢，都可以去望一望。咁另一個露天市集呢，佢就都係喺舊城區嘅。咁我哋最主要呢，都係買一啲手作品咁樣啦。
我老公呢一試就中意咗呢個阿沙兒。咁呢個阿沙兒呢，其實佢食落唔會係好甜，同埋呢佢嘅質感呢，其實有啲似沙餅。再行前一啲啦，跟住就會見到有一條係賣二手家私嘅街啦。咁其實成個感覺都好 chill 啊！咁喺 Copacabana 呢，你會見到好多係賣紀念品嘅小販啦。其實佢哋賣嘅嘢呢，都係差唔多嘅，頸鏈啊、衫啊咁上下。咁大家見到中意嘅呢，其實都可以討價還價一下嘅。咁我第一日喺呢度買咗套比基尼，我係冇講價，所以呢係直接變咗水魚。咁但係呢，亦都係因為咁樣啦，我就識咗一位喺沙灘嗰度做姐姐服務嘅 amigo 啊。咁所以咧，之後我哋去 Copacabana 咧，基本上都係揾佢姐姐同埋凳嘅。喺巴西過馬路最緊要真係快、狠、準。咁呢位着紫色背心嘅咧，就係我提到嘅 amigo 啊，佢哋真係超級好人啊！喺沙灘嗰度咧，租一把嘅太陽遮啦，同埋2張沙灘凳咧，一日大概係50 ringgit 左右啦。咁喺租或者買任何嘢之前呢，記得問清楚嗰個價錢。咁如果你覺得價錢唔 OK 咧，其實你可以直接走，跟住你再揾第二間都 OK 嘅。咁呢一個係沙灘好常見嘅小食之一啦。咁咧佢哋會拎住呢一個燒烤爐啦，咁喺沙灘嗰度係咁行嚟行去嘅。咁佢哋嗰啲串燒有呢個烤雞啊、芝士啊、牛肉等等。係星期日嘅 Copacabana 咧，因為有一邊嘅車路咧，佢哋係會變咗做行人專用區。咁你會見到好多巴西人咧都會喺呢度跑步啊，或者做其他唔同嘅運動。咁我哋今次咧亦都特登揀咗一間係對住 Copacabana 嘅 Airbnb， 係會睇到超級靚嘅日出同埋日落。咁同埋咧好方便，你過一條馬路咧，基本上你就會去到沙灘。咁所以咧，若果大家去里約咧，其實都好推介大家係住喺 Copacabana 附近。今日我哋嚟到嘅市集咧係位於 Lapa， 咁佢同區咧仲有一條好出名嘅塞勒林階梯。咁朝頭早10點幾係時候要飲啤酒啦。咁呢個 chop 咧係指生啤，咁我個人覺得咧巴西嘅啤酒都係超級好飲啊。呢一個市集其實佢就有啲似街市咁樣啦，佢係有小食嘅攤位啦，但係同時亦都係有賣蔬菜啊、肉啊咁樣嘅。比起蔬果係千篇一律嘅德國咧，巴西呢度簡直就係天堂啊！咁你行後少少呢，就會有一啲唔同嘅餐廳，咁你可以坐低休息下嘅。我覺得里約嘅天氣呢，真係好啱坐喺戶外嗰度飲啤酒啊！咁喺市集對面呢，亦都有一個美食市集啊！佢係有超級多唔同國家嘅美食可以揀。咁我今次呢，就揀咗呢個巴西香腸，但我覺得好鹹啊，唔推介啊！咁
咁呢一個市集呢，同時亦都有賣手工藝品嘅攤檔啦。咁喺市集嘅中間呢，有一個大帳篷啊，咁可以坐低飲啤酒同埋買唔同嘅小食嚟到坐喺度食嘅。椰子水亦都係巴西好常見嘅飲品之一啦，佢嘅味道好清甜，同埋呢佢係一啲都唔貴，咁所以呢大家一定要試下。咁去旅行嘅時候呢，其實我係超級中意去一啲當地嘅市集啦，因為我會覺得呢個係了解當地人生活最好嘅方法。咁好多時呢喺買嘢嘅過程當中呢，我真係用手指指同埋幾個葡語嘅單字去度溝通，咁咧喺呢個雞同鴨講嘅同時咧，亦都可以明大家講咩，真係好有趣成件事。咁返到酒店咧，我哋啱啱見到一個大型嘅活動啊，巴西嘅 party 氣氛真係冇得頂啊，世一啊！呢一個旅程其中一個重點咧，就係上去見耶穌啊，上去睇耶穌像啊！我哋一早咧已經上網預定咗當日嘅門票啦。咁喺預定門票嘅時候咧，其實你就要揀定嗰個時間段。咁咧，我哋就係揀最早嗰個時間。咁去耶穌像咧有3個方法嘅，分別你就可以行山啦、坐車啦，同埋坐纜車。咁我哋買嗰個飛咧就係包咗個纜車嘅。咁如果大家係用其他方法去耶穌像去睇耶穌像呢，咁你買飛嘅時候要記得留意一下啦。上去見到耶穌之前呢，必先隆起筋骨。每日第一批去到耶穌像參觀嘅呢，都會得到牧師嘅聖水祝福。咁其實呢一個係真係最意想不到，因為呢，我哋之前睇網上面呢，係從來冇見過有呢一個信息。咁其實我建議，若果大家真係想去耶穌像呢，真係建議早啲去，因為呢，其實嗰陣時嘅人呢就唔會太多，咁呢，大家係可以揾到一個靚位影相。一個言語不通嘅地方呢，我覺得買嘢食呢係會成日都中伏嘅。咁我就買咗呢一嚿炸芝士火腿麵團。咁其實食咗幾啖呢，我真係覺得好滯。你睇下我食到毛無表情，你就知道有幾好食。呢一個係位於 Copacabana 嘅夜市啦，其實佢就唔係好大嘅，同埋呢，佢賣都係買一啲遊客嘅紀念品多，咁所以呢，我建議大家真係可以唔使特登嚟呢度。呢一個呢，亦都係我老公指定一定要到嘅地方，就係馬拉卡納體育場啊！因為呢，喺2014年嘅世界盃總決賽呢，德國就喺呢一個巴西主場，以大比數7-1將巴西淘汰。其實時至今日呢，呢一個仍然都係巴西人嘅傷口之一啦。咁呢，當有巴西人聽到我老公喂德國人，佢哋呢都係即係好搞笑咁樣擺出一個笑喊嘅表情啊！呢一個呢係我喺里約裏邊其中一個最中意食嘅食物之一啦，佢叫 Pão de Queijo。咁呢其實即係芝士麵包，咁呢佢有分有鹹
有芝士餡同埋冇嘅。咁咧食落去咧就煙煙韌韌，同埋我自己覺得咧巴西嘅芝士咧真係仲香啲，同埋仲好食啲。咁呢一個咧係位於舊市區嘅購物街，我覺得咧佢有啲似香港嘅深水埗。咁佢主要賣嘅嘢咧都係一啲比較平嘅衫啊，同埋一啲紀念品等等。咁呢一個同樣都係位於舊市區嘅小食店啦。咁佢成個裝修都係好懷舊啊，同埋好 local 嘅。咁咧呢一個就係佢哋最出名嘅香腸包。咁呢一個香腸包配上佢哋自家製嘅辣醬，我覺得成件事佢嘅辣同埋佢嗰個鹹咧都係好 balance。另外咧配上呢一個巴西啤酒，我覺得成件事真係好 match 啊！而且喺店裏邊咧，你會見到同埋會感受到巴西人嘅日常生活。咁所以嚟到舊城區咧，我都好推薦大家可以過嚟試一試佢哋呢個香腸包。咁嚟到巴西，除咗耶穌像之外咧，呢一個塞勒隆階梯咧，亦都係一個必到嘅景點。咁呢一個階梯咧，佢係用咗嚟自世界各地60幾個國家2000幾塊呢一個瓦磚整成嘅。咁呢一個係一名嚟自智利嘅藝術家為巴西人創作出嚟嘅一個藝術作品。咁喺階梯嘅附近呢，你會見到一啲巷仔，但係大家記住千祈唔好亂行，記得只行人多嘅地方，要保障翻自己嘅安全啊！我之後呢，仲會有一個里約 Part 2遊記，咁大家記得繼續留意啊！我哋之後再見，Tschüssi。